好啦，大家嚟收嘢啦，叫到你隻名就行前嚟啦嚇。係咪啦？無厘頭，窮等人間啊！喂，整個紅包嚟啊，醒目啲啊，或者你窮啊？嗱，唔該啊，大家如果想俾紅包嘅話咧，就俾啲誠意嚟啊，幫你收嘢好辛苦噶。下一位，黃百萬，喂，百萬哥，喂，有屋有車有時咁嘅樣，好威喎嚇！喂，哎呀，咁厚禮啊！誒，我哋幫你搬，啱唔啱啊？幫百萬哥搬嘢落去，得㗎啦，做牛做馬啊嘛！多謝晒啊，萬哥，拜拜。攞你錢啊！嘅啊，誒，多謝晒。啊，咪先，做咩兩個紙質公仔㗎？仲係女嚟嘅喎，做咩燒女俾你，咪燒仔俾你啊？我懷疑呢兩個係未成年少女喎。咩啊？紙質公仔唔可以未成年㗎，啱唔啱啊？攞翻嗰兩個過嚟，做咩？再睇份工啊？下一位，阿婆，做咩三點式泳衣啊？呢度好熱，係喎。